咁關注我朋友都知道，嗰排跟咗個師傅學下嘢啦，左右都包住咧，左青龍右白虎，係嘛？即係有助力做嘢啊，係嘛？有人保護你，有貴人相助啦，同埋都太師咁樣傳得住錢啦。嘿，你聽我噏，唔好聽我噏啊！我呃人嘅。每次帶朋友過嚟睇樓咧，嚟到呢個位置咧，我一定要解釋一次嘅。點解？大家睇下上面，好多朋友嚟到呢個時候就會問：點解呢度入住率咁差嘅？又話賣得好好，點解冇露台嘅？咁其實係咁啊，統一回答下先。咁啊，第一咧，佢個露台全部喺前面，所有戶型都係朝南嘅，所以我哋而家喺北邊，次次嚟到個沙羅波停車場喺北邊，所以咧我哋睇唔到露台。咁啊，有時候就睇唔到個開燈啦，同埋睇唔到露台咧，就會覺得佢入住率差，同埋睇唔到露台咯，係咯。咁啊，依家呢邊係一期。目前越秀建發呢個項目1、2期咧，一期再少量貨源，咁啊小區可能相對成熟啲，因為咧基本上已經係交樓入住啦。咁依家最多選擇嘅話咧就係2期，咁2期咧總共係由11棟嘅建築組成啦，佢已經都係全部都係現樓即買即收樓噶啦，但係仲有4、5、11呢3棟咧係未起好嘅，大概係咁樣嘅進度咧2期，但係咧如果大家買2期嘅話，樓層啊同埋選擇就會比較多啲。同埋咧都係現樓嚟嘅，而且個人建議嚇，2期距離太陽城同埋地鐵站嘅位置係比1期更加近嘅。OK， 咁我哋今日進行呢個越秀建發嘅詳細介紹，一齊去邊？咁作為一個喺火炬居住咗30幾年嘅男人啦，咁啊越秀建發呢個樓盤同招商雲頂府一直係喺我心目中屬於係火炬區中山港片區質素最高同埋比較中意嘅一個樓盤嚟嘅。曾經招商雲頂府係賣到咗2萬幾啊，有了解過朋友都知道啦。依家二手都要賣萬零蚊、13000、4蚊都走唔甩嘅。君悅依家都係接近咗呢個二手嘅價錢啦。同埋咧，點解我中意推呢個君悅嘅樓盤俾大家知道咧？嗱，第一樣嘢，佢係目前火炬中山港片區唯一在售嘅新房。第二一樣嘢就係我哋平時買樓所講嘅 location， 佢真係集萬千寵愛於一身。我哋平時講嘅好多咩啊？喂，一唔係你近商場啊？因為你近地鐵啦，係咪先？佢全部都有喎。北門一出去呢度，大家睇下，一出去就係地鐵站，呢度啊整緊個工地嚟嘅。咁南門一出去咧，200米就係太陽城，係嘛？咁如果再繼續行多300零米咧，就係德能湖公園啦、全民健身廣場啦，同埋我哋平時需要辦居住證啊、駕駛證啊，或者係需要同政府打交道嘅，我哋叫做火炬行政服務中心呢啲咁嘅嘢。佢全部都有，佢唔係話有一樣嘢，佢係全部都可以有晒。哦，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嘅位置、地段咧係冇得輸嘅。咁啊，呢樣都係我話我想推薦俾大家去了解呢個樓盤嘅原因啦。呢啲係外在嘅配套啦。咁其他就睇翻大家會唔會中意翻呢個小區啦，同埋呢度個戶型咁樣話啦。咁啊，同大家介紹翻啦。目前嘅話咧，2期賣晒咗邊度咧？主要係2棟，同埋前面嘅8棟、9棟賣咗部分。目前9棟主要賣緊嘅話咧，係睇翻小區來源嘅80方呢隻積嘅，總共有4隻積。80方咧係3房，但係得1位，賣得比較好啲啊！香港街坊比較中意啲嘅就係89方3房2位嘅單位啦。89方係比較好啲嘅，100萬出頭就買到。80方嗰隻咧90零萬就可以買到。咁然之後再大啲咧，就係我今日主要想分享嘅。咁啊再大啲就係113方嘅橫廳4房啦，同埋呢個南北對流嘅127方嘅5房，因為我覺得佢哋嘅實用率係超高嘅。雖然唔係話我哋現時講緊最 hit 嘅嗰啲咁樣叫咩4代宅啦，我覺得佢嘅表現都唔錯。因為其實我都係去睇4代宅嘅，可能咧未住過大屋啊，有時候去4代宅，哇睇到哇好靚啊，但係少少空虛嘅感覺啊，級數未夠啊，未住得起啲咁嘅豪宅啊。我會同大家介紹翻呢啲傳統啲嘅項目咯。咁啊，大家去睇翻。現時咧，我哋攝影師後邊咧，一棟係我哋今期嘅主角啦。咁一棟大家通過鏡頭睇過去，佢係擁有成個小區最正嘅樓間距最遠嘅，所以視野係最正係一棟嘅，遮擋性嚟冇遮擋嚇。咁前面圍起身呢部分咧，就係我哋啱啱講嘅佢未起嗰部分啦。因為總共係11棟，咁佢4棟、5棟、11棟同埋10棟都未起嘅，其他都起好晒㗎啦，全部都係即買即收樓嘅狀態啦。咁啊，上去慢慢同大家拆解翻呢幾隻戶型，咁睇下大家中意邊隻啊？Go！咁1樓嘅大堂，即係佢唔會話算得上係好高級，
但係我覺得屋企就應該要有屋企嘅感覺，佢會俾人一種係叫做溫馨舒服，唔會話好浮誇。係啦，有啲小區整得好 bling bling 咁樣，但係就冇嗰種溫馨嘅 feel 啊嘛，係咪先？呢度咧主要係做一啲小朋友活動空間啦，同埋嗰邊都係一啲書台嚟嘅。咁每一棟樓下都會有少少嘢玩咁樣咯，係咯。但係呢啲啊要處理得好好先得嘅，因為咧架空層一樓呢度咧係好多蚊嘅園林啊嘛，咁所以咧正常嚟講咧，發展商都會做咗嗰啲叫咩？我哋叫紫外線嗰啲滅蚊燈啦，係嘛，就會放喺度嘅，招商會有，咁啊包括越秀建發、灑月都會有嚇，咁呢度後面肯定都會有嘅。嗱，入嚟先。咁入到嚟咧，呢個環境呢度我係比較滿意嘅嚇，係覺得係 OK。但係咧有少少唔理解就係入嚟呢條道咧就有啲窄隘啦，唔係咁理想。點解唔可以貫通性一齊嚟過呢度咧？係嘛？哦 ，lift 喺度，設計問題，佢可以將啲擺向最邊邊咧，咁啊最理想嘅，可能顧及到一啲戶數嘅佈局問題啦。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先上15樓先。咁15樓係示範單位嚟嘅，咁晏啲我都會帶大家去其他樓層睇翻交樓標準係點樣啦。嗱，咁啊，我哋上到嚟咧，佢係整體係2 lift 4戶嘅佈局啦。前面2伙咧就係89方嘅，左手邊係127方嘅5房，右手邊咧就係橫廳嘅4房啦。咁咧其實每個戶型都有佢嘅特性嘅，冇辦法十全十美啊。包括好似景色最靚嘅，竟然係89方，因為佢係最前面，所以嘅景色最正。實用率最高嘅咧係127方，因為佢去做5房，但係個視野就差啲。呢度可以同大家交流下，呢個都係我好想拍嘅原因。中山邊度仲有120幾方可以做5房，好唔好咧？係即係可以交流下。目前市面上係相對比較少啲嘅，咁所以我都覺得越秀幾足誠意。咁然之後咧就係呢邊嘅113方嘅橫廳4房，咁呢隻咧中規中矩，唔上唔落，所以佢缺點唔明顯，優點都唔係好大，係啦。晏啲咧我哋會主要同大家展示翻113同127嘅。如果大家想了解89咧，晏啲我都會放個 vlog 同埋戶型圖俾大家睇下。依家入嚟嘅話咧，呢度就係113嘅呢隻戶型咧，橫廳咧。咁入到嚟咧，呢度係鞋櫃啦，然之後同呢邊係洗手間嚟嘅，一入門就係一個洗手間。啊，好多人唔理解點解入嚟廁所好似好奇怪啊，可能佢咧經歷過疫情，有呢個衞生嘅意識，一入嚟返屋企先洗手，所以就放喺度先係嘛？睇咗聽先，唔好俾佢啲誤導咗。佢呢個樣板梗係成日誤導我，一入嚟咧要行過間房先。入到嚟咧一個大橫廳，咁然之後咧，大家可以睇到佢同有啲項目嘅橫廳唔一樣嘅。點解？因為呢啲項目嘅橫廳咧，佢露台會同前面餐廳呢個窗係並埋，咁啊大家可以成塊打出去咯。但係咧呢個佢唔同，我覺得佢係為咗令佢有更好嘅視野，因為前面咧係89方，如果佢將露台打入嚟，就會擋住咗啦，佢嘅視野就會受阻，所以佢就會將露台咧向右偏一啲，咁可能對想要改造更大客廳嘅朋友就唔係好友好，但係對於視野嚟講、隱私性、私密性嚟講，我覺得呢個設計係唔錯嘅。咁啊呢邊就係餐廳啦，整體每個位置都啱啱好，算係合理夠晒大嘅，我覺得空間係冇問題嘅。113呢個廳都冇問題，橫廳點解橫廳客廳咁大？唔使講啊，佢冇過度浪費啊嘛先。然之後我哋去睇下佢嘅視野先，好斜風啊，南向真係舒服，係嘛？佢一定係咁樣諗㗎。因為佢露台如果推過去少少，就會俾嗰度擋住。咁呢個咧，你嚇從前面望過去，一啲都唔會壓抑。我哋睇好多樓盤，睇隔離嘅大戶型嘅時候，都會視線受阻，但係呢個就唔怕啦。係啦，大家都可以睇下花園嘅園景，佢整得係幾唔錯嘅。同埋呢個凹位，佢係闊啲嘅，咁啊大家可以喺度整一啲小茶几啊，飲下嘢啊，就好舒服嘅。仲有一個特性係咩咧？越秀嘅特性，佢每一個戶型從80方到127方，佢都係6米幾嘅長露台，無論大與細，全部都係長露台，跟上咗時代，絕對唔會話虧待邊個。每一個人都可以擁有一個視野好正嘅大露台。咁啊，順住視野同大家介紹翻呢邊嘅一啲配套啦，係嘛？前面係學校啦。
咁呢度嘅學區好正，亦都係好多本地客戶選擇呢度嘅原因啦。呢度係直接分配到火炬中心小學嘅，係火炬區最好嘅學校，同埋亦都可以就讀中山市最好嘅中學——火炬紀念第一中學，亦都係我母校啦，所以先出到我啲咁嘅人才嘅。隔離咧就係火炬之心啦，同埋後面嘅地鐵啦。咁地鐵我哋去後面嗰間房睇都會清啲。隔離呢個招地大家見唔到？呢個咧就係火炬之心，到時候會連埋地鐵站一出嚟就會做個商場。就好似上水啊，或者係好似深圳國貿啊、東門啊咁樣，即係你地鐵站一出嚟咧，有個大嘅商場啦。咁呢一塊都係商業地塊嚟嘅，冇睇過呢個招地啊，未來大有發展。睇翻我哋嘅房間間隔先，嚟到呢度咧就可以睇晒我哋所有房間啦。我哋先睇呢邊嘅房間啦，好嘛？咁呢邊咧佢係做咗個改造嘅。有其中一個房間門咧，要喺正門嗰邊入嚟咧，就可以入到嚟噶啦。佢依家改造咗係打通可以咁樣。咁其實咧，佢打通咗反而令大家睇唔出佢嘅房間有幾大啊。咁我依家關翻，大家知道個房間有幾大。兩間房係一樣大嘅，大家睇下。擺咗床之後咧，我哋依然有咁大一個活動空間嘅。咁所以空間係夠晒噶啦，擺櫃、擺書台、床喺度。咁兩間房係一樣大嘅，大家都可以睇下。佢唔會話有一間房特別細呢一樣嘢係好嘅。平時我哋可能睇完，話點解有間房咁細嘅？唔住得嘅，你俾嗰間房好似都冇用嘅，即係等於3+1啦，唔係佢 OK 嘅。如果你係都話細咧，要拗咧，可能呢間細啲。呢間係最細嘅啦。如果大家冇咁多人居住話咧，可以改成書房或者機室啊。有冇打 CS 嘅朋友啊？我好中意打嘅。咁啊，順住我哋呢邊嘅視野，我就介紹翻我哋嘅重點之重——地鐵站。大家通過鏡頭睇落去。咁啊，呢邊我哋左手邊轉角位嘅位置咧，就會有一個出口噶啦。係啦，呢度係一個十字路口嚟嘅，四面都會有地鐵站嘅出口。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地鐵站已經係完全封頂晒噶啦，依家做緊內籠啦。咁呢條路依家就係施工鋪翻呢條路俾大家用翻嘅，因為呢條路已經封咗係有2-3年㗎啦，對平時大家嘅交通咧係好塞車嘅呢邊，所以佢依家係鋪翻條路俾大家行嘅。咁啊，斜對面嗰個好高質素、好靚仔嗰個咧，就係我話另外一個都幾高卡士嘅小區，叫做招商汝州雲頂府嘅。咁啊，呢個樓盤同我哋越秀傑達，我覺得係並駕齊驅，都可以係王者之選嚟嘅。睇翻主人房。佢113嘅話咧，呢個主人房一啲都唔孤寒。對於我哋一啲傳統嘅客戶嚟講咧，佢可能有個好處就係佢嘅廁所位，即係套間嚟噶嘛，佢嘅廁所唔會對住主人房個床，呢個係比較友好嘅，我自己都中意。咁然之後大家去睇下，佢就做咗個櫃喺度啦。咁交流嘅時候呢度都會有埲牆嘅，呢個櫃後面呢埲牆，咁呢埲牆係可以駁嘅，咁啊取決於大家到時候點樣設計啦。大家參照咁樣設計又得。然之後咧，呢邊有一樣好奇妙嘅事情咧，我哋做櫃嘅地方佢可能唔係好連貫啊。廁所門口放一部分櫃啊，同埋呢邊放一部分櫃。咁呢個位置咧，大家睇下要唔要做晒過嚟啦？因為佢呢度係有一個飄窗嘅，呢個飄窗係駁唔到，咁所以咧佢就順勢做咗一個梳妝台。咁睇大家要唔要保留佢呢個南北對流主人房嘅特性，因為佢主人房係南北對流嘅。咁如果大家話我唔使咁多，我要一個窗 OK 啦，咁就可以一連排大連排做晒過嚟，做埋個櫃，做埋個儲蓄空間佢啊，咁樣可能就會好啲。咁然之後睇翻我哋南邊啦，同我哋嘅陽台嘅視野係一樣噶啦。咁我哋而家咁樣睇，放咗1.8米嘅床，空間都係算係唔錯嘅，因為呢度全部都居住區啦嘛，你冇其他嘢整啦嘛。櫃體嘅空間全部都喺呢個飄窗位同埋後邊啊嘛。整體嚟講，我覺得佢呢個橫廳嘅我都可以打到90分俾佢嘅。對比市面上其他橫廳，如果你話真係似啊，我覺得佢同保利天君個橫廳都有啲似啊。我哋睇翻另外隻大積127先嚟咯。咁啊127好嘅壞都講啦，係嘛？佢門口呢度會有少少私密空間，因為後面呢扇門咧係一定會有嘅。咁啊，平時可能會主要去關注嘅。咁呢個空間就睇自己啦，我咩都冇講啊。入到嚟127南北對流，OK，please 入嚟啊，講下佢一啲特色先。咁首先就係佢呢間房可以幫佢入到嚟，佢會有呢間房。
咁但係咧交樓嘅時候咧，呢間房佢係毛坯嘅狀態嚟㗎嚇。雖然佢大裝修，但係呢間房係毛坯嘅狀態，需要自己執。因為呢間房佢唔係所謂嘅半贈送，而係全贈送呢間房。聽到嘛？本身喺政府嘅意義嚟講咧，佢1、2、7係4房嚟嘅。但係佢自己嘅意義嚟講咧，呢度佢送咗咁間房俾你，絕對冇半贈送。我哋只講全贈送，呢個就係誠意。OK， 南北對流咧，佢又唔係雙露台啦，只不過北邊有個窗，但係起到咗通風嘅效果啦。咁我哋而家睇下發展商佢改到一個種狀態啦，好唔好啊？整體個廚房各方面我都覺得勉勉強強嚇。你話廚房好大又唔係，整翻嚟同113號字都差唔多大。擺咗之後，咁呢邊做咗個賭台餐廳啦。咁呢邊佢點解要咁樣整咧？整呢個吧台咧，係因為佢呢度會有個飄窗嘅。呢度有個飄窗咧係唔駁得㗎啦，所以佢就順勢咁樣做埋個台面上嚟俾大家整就 OK。咁如果俾我自己整嘅話咧，我可能會就住呢個飄窗去做嗰啲叫咩？飄窗 sofa， 訂做一套飄窗 sofa， 咁我可以喺度坐啊，可以成為屋企人或者同小朋友去玩一個空間嚟嘅，或者將呢個餐台移過嚟少少咁可以用翻當一張凳咁樣咯。咁啊，客廳嘅位置有多少少咯。然之後我哋再睇翻整體嘅客廳先。咁如果大家打咗呢埲牆之後咧，即係打咗間房埲牆之後咧，我哋客廳嘅開間咧可以去到6米㗎啦。咁啊6米嘅話咧，已經係匹得上好多大豪宅㗎啦，係咪先？整體 OK 嘅。咁然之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空間。如果大家冇將呢個 sofa 再向後褪嘅話咧，其實可以喺後面度做一啲撈空嗰啲櫃，去擺一啲平時展示嘅嘢啊，或者裝飾嘅嘢啊，會靚仔啲嘅。如果唔係咁樣，好似有少少空啊。咁出翻嚟睇翻個露台先。嗱，露台，咁個露台係咪？多實話實說，景觀就一般嘅，肯定就冇前面嗰個咁正。但係佢嘅景觀就睇住泳池咯。咁同埋哇幾正喎呢個，大家見到嘛？左右係有少少包住個感覺，即係左右樓體啊。咁關注我朋友都知道，嗰排跟咗個師傅學下嘢啦，左右都包住咧，左青龍右白虎，係嘛？即係有助力做嘢啊，係嘛？有人保護你，有貴人相助啦，同埋都太師咁樣存得住錢啦。嘿，你聽我噏，唔好聽我噏啊！我呃人嘅。入到嚟，咁我哋睇翻佢入邊咧就會有翻4間房啦，睇下4間房嘅大細均唔均勻先。咁啊 OK， 呢間大家可以睇下。一樣佢都會有一個飄窗啦，咁呢間房都 OK 嘅，我覺得係中規中矩吧。啊，得啦，我大概都發現㗎啦。我哋啱啱睇嘅呢間房咧就係最細嗰間啦。咁呢邊開始都係比較大嘅房間啦，佢每間房都有咁上下大啦。大家主要睇下呢邊就係放櫃體嘅位置啦。咁依家擺咗1.5米嘅床啦，想放大啲都 OK 嘅，因為其實依家係已經唔係好興床頭櫃啦嘛，或者係頂多係做一邊啦。然之後咧，佢工位就喺呢邊嘅。咁大家其實可以理解成，如果大家想改成套間，亦都係冇問題嘅。呢邊係工位，咁佢連埋有一間房，咁所以就可以改套間都 OK。係啦，呢間房正啲啦，佢冇飄窗，因為咧呢邊個飄窗唔打得，有都冇用啊。所以咧佢冇飄窗，咁啊整體空間全部可以利用晒，方方正正就好舒服啦。咁啊嗱，依家擺咗1.5米嘅床啦，呢度都係做櫃一個轉角個櫃，又可以連埋做床頭櫃啦，係咪先？咁啊整體空間咁樣佈局。主人房先係佢，我覺得比較亮點啦。佢個主人房算係大嘅，我帶好多朋友嚟睇過，佢哋都對呢個主人房係好滿意嘅。咁啊，大家都去睇睇，有少少發展商嘅小聰明嚇。佢個床咧係短咗啲嘅，咁啊正常嚟講咧，床係嚟到呢度，咁嚟到呢度都無傷大雅。呢條道依然係好闊，有1.幾米嘅。OK 咧，係咯，整呢啲飄窗多啲，用呢啲訂製嘅飄窗 sofa 去用咗佢。整體大家可以睇下呢邊啲轉角位肯定係櫃嚟㗎啦，成嚿都轉角櫃嚟㗎啦。點綴啫？邊個會浪費咁大嘅空間去做梳妝台唔放衫啫嘛？我哋啲家姐啊、靚女啊，好多衫要放啊嘛，要好多櫃先得㗎嘛，係咪先？咁啊，然之後就係主人房套間嘅洗手間。佢主人房嘅馬桶咧就係自然馬桶嚟嘅。主人房咧齋主人房咧，公衞唔係，所以只有一個。咁然之後咧，好多朋友我哋有睇樓嘅時候都會傾過呢個飄窗嘅位置嘅使用啦，係咪先？你話冇吧？好似係窄咗啲，但係你話留住佢吧？大家可能會擔心佢有咩用，係嘛？咁啊呢度寫咗，我就睇咗下，佢話可以長者坐浴，咁啊家人
更省心，同埋嬰兒個肉盤，咁啊媽媽更慳力。對於我嚟講咧，好似係嘅，因為我屋企有小朋友嘛，幫小朋友沖涼嘅時候放上嚟，好似係 OK 嘅。同埋一啲長者可能企住攰啊，或者唔方便坐住淋浴，咁呢個都係啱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可能就要解決下啦，就係呢度個水漬咧點樣唔令佢藏起身咧？因為之前我哋嘅業主朋友啦都有溝通嗰啲問題，咁後面發覺好似冇咩辦法可以解決。我自己咧就建議話買一嚿啲玻璃刮啊，刮水嗰啲啊。咁如果你真係驚有積水咧，咁就可以每次沖完涼刮一刮佢。呢個係我蠢人諗到個蠢辦法啦，係啦，一樣我冇辦法去改善佢。我有傾過做高少少斜啲嘅，好似佢哋都話會有積水。呢度就係113同127嘅介紹啦。OK， 我哋而家上去其他樓層睇下交樓標準係點先。Let's go。嗱，咁我哋而家嚟到咗16樓呢個127嘅交樓標準，大家去睇下。呢度重點喺呢度。收樓嘅時候咧就係咁樣嘅，要自己執啦，係啦。同埋廚房，大家睇下啲空間，唔好俾樣板間啲幻術蒙蔽咗雙眼。呢個先係個真實嘅樣貌，係啦。咁啊，同埋呢個飄窗位啦，都冇改造。出邊露台啊大致差唔多嘅，然之後大家仲要睇一啲房間嘅空間感。睇主人房，鏡頭低啲啊，影下地面。主人房空間夠晒啦話，係一定 OK 嘅主人房空間。放2米床都可以嘅。咁空間就同大家展示到呢度啦，主打嘅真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歡迎大家約我睇樓，帶你睇實體樓。下期再見，拜拜。